好哥，今日又做啲咩？今日介紹家庭版嘅椒鹽鮮魷。嗱，呢個大鮮魷啊，辣椒乾、辣椒粒、蒜蓉乾葱蓉，咁啊五香粉、粘米粉、麵粉、特麵、葱花、雞蛋、少少豆瓣醬，自己秘製嗰隻嗰啲咩㗎？五香嗰隻五香酒。咁如果冇呢隻酒，又用啲咩啊？是但啦，玫瑰露都得㗎。啊，有呢隻酒香啲啫嘛，即係呢啲係我哋整椒鹽嗰啲先用嗰啲啫嘛。講一講，如果自己整呢啲酒，大概點㗎？要揾呢啲香葉、八角、桂皮，咁啊同埋丁香、辣椒同埋個花椒，咁樣啦，鏟佢，跟住咧就你有白酒嘅，啊咩白酒都得㗎啦，啊白酒同埋個花雕酒，啊咁啊俾差唔多呢個90%到啦，跟住倒埋啲香料、八角嗰啲鏟咗啲香葉、八角嗰啲桂皮香料咧，倒埋落去浸潤摸浸啊，10零日到啦，或者1個月都冇問題㗎啦，咁係咪香啲咯？呢隻火箭油啊，你用嗰啲大尾油啊，同埋咩油都冇乜所謂嘅，荷花油又好冇所謂嘅，啊，最緊要你自己中意食，好咁樣咯。嗱，首先我哋搞掂我呢隻怪獸先，呢度喺呢度中間慢慢拖落去，啊，就咁樣，好，咁啊搞掂啦。嗱，搣開佢。啊，同埋咧呢度搣嗰時咧，最緊要睇住呢度喎，因為佢有黑色嗰啲嘢嘅吓。嗱，你頭先搣嗰時搣小心啲，係啦。咁啊安全起嚟講咧，你首先要切咗佢先，輕輕切咗佢。你跟住入邊有一眼嘅，啊，咁啊搣咗佢。嗱，有啲眼都會黑色嘅。咁呢組嘢第一時間咧，啊，唔好要住，啊，抌咗佢先。呢度入邊咧有塊軟嗰啲嘅，嗰啲膠嘅。抌咗佢，跟住咧喺呢度啊，好簡單啊呢啲啊，喂啊一扯，全部扯晒出嚟啦，啊咁快嘅？係啊，好快啫，嗱喺呢度又係啊，嗱呢塊用個指甲輕輕地咁一扯啊，跟住又係咁啦，啊搞掂晒啊！好快啊！如果你有個方式做咧，根本嚟講好快脆啫，啊一樣吓，啊我平時搣到爛晒喎。唔係你有個方法咁樣做得噶啦，少少嘅生粉，揦佢嗰啲潺嗰啲嘢先，啊即係用個生粉散洗嗰啲潺佢，啊咁樣搞掂。呢隻鮮魷咧，約莫差唔多1斤到啦，啊嗱呢啲就唔使噶啦，如果你中意。有細啲嘅，你可以咁樣改咯，呢個鬚開咗佢咁長度，因為佢轉頭炸完之後會縮嘅，嗱呢啲鬚咁樣啦，咁樣切，啊咁樣啦，切完，嗱你呢啲中意嘅又可以咁樣收佢，啊咁啊呢度咧又可以咁樣收嘅，收到齊口。啊，咁或者咁樣切都得，啊，你中意咁樣切又得，係咪？啊，咁樣切又得，咁樣，啊，如果唔係咧就咁切都得，就咁，啊，如果唔係你唔想嘅就咁咪得咯，又都得噶，咁樣，啊，呢個咧就咁樣，啊，刮乾淨佢，啊，跟住咧咁樣切，把刀咁樣，又摸嗰啲差唔多40零度度啦，啊或者咁樣啊咁樣切落去嗱，咁樣好似45度斜個傾斜咁咯，啊咁樣咁樣啊，跟住咧你一樣啦嗱，喺呢邊嘅呢邊對角咁樣切一樣啦，咁啊咁樣。搞掂嗱，如果你本來咧就咁切都得，咁樣切。咁你如果唔想太過長嘅，咁樣切都得，1開2，啊，咁啊1開2吓，咁樣你可以咁樣切啦，嗱，咁樣，啊，
咁樣咯，咁啊搞掂啦。你想佢好炸啲嘅，輕輕你拖水又得。如果唔想拖水嘅，就揾啲紙索乾佢都得。不過咧喺屋企咧，因為你隻鑊咧唔夠猛啊，咁你咧，我覺得你咧輕輕你拖佢，咁啊快，因為啲水一飆佢，咁你咧上粉係靚啲嘅。咁我哋依家落埋啲鮮油，輕輕你過一過佢，輕輕你過一過得噶咯，咁啊得噶咯，倒起佢咯，呢個時候倒起佢啦，咁快。有啲廚房紙嘅，索一索佢，倒埋落嚟係咪？落少少鹽，少少糖，你又落啲蒜蓉啦，蒜蓉乾葱蓉。本來咧又蒜蓉乾葱蓉爆一爆又香啲，香好多嘅。依家我哋簡單啲落啲紅椒啦。中意野味啲嘅，因為椒鹽啊嘛。落少啲辣椒乾，啲辣椒乾飛水佢。跟住少少豆瓣醬，咁樣搵少少，跟住少少雞蛋，可以半隻到，我哋整嗰隻椒鹽嗰隻椒鹽嗰隻酒，少少，中意上嗰啲咧有少少辣味嘅，可以加少啲紅椒粉，呢個紅椒粉嚟嘅，少少，咁可以咧食得辣嘅可以加少少辣椒粉、指點椒粉，少少麻油，魚露少少得噶啦，冇多。胡椒粉，胡椒粉，準備呢個兜，將佢3種粉撈埋一齊。3種粉個比例係幾多？1對1，全部1對1。麵粉、粘米粉同埋澄麵。如果你想脆口啲嘅，咪出邊咪有啲咩脆漿？少少嗰啲咩叫拋打粉嘅，你咪溝啲拋打粉咯。不過我覺得喺屋企咧就唔需要啦。就咁咁你如果你喺呢個咁嘅撈之前咧，你首先燒嗰隻鑊先。想試下啲油溫咧，大家咧呢啲咁嘅溫度差唔多啦。見到筷子擺落去，佢有個起泡咁嗰個，有呢啲咁啊最好太熱。幾多度？依家差唔多8、9，咁啊夠晒熱嘅啦。好我依家熄咗佢先。跟住咧撈勻佢，撈勻佢先。係啦，咁啊蒜蓉、乾葱蓉嗰啲咧，辣椒咧，全部擺晒落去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生粉。首先嚟講咧，你咁樣，係啦，撈到佢有少少起漿咁樣啦，起漿係嘛？咁樣係咪先？擺埋落去撈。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樣一次過。我仲以為你會調一個濕濕地嘅嚟撈嘅添。我哋本身咧，我哋自己嗰度咧就做一隻蛋白漿嘅，咁樣做嘅。咁依家喺屋企咧就唔使啦，依家就咁咁樣，全部將佢咧粉咧上到去上乾佢，即係隻手咁樣攤開佢手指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哋再開翻火。開翻火之後咧，就生細啲，而家有180都冇問題啊！你可以試下嘛，可以放落去試下咁樣係啦，咁樣見到佢咁樣浮上嚟得噶啦，咁樣擺落去，慢慢擺。如果唔係咧，驚嗰啲會彈翻上嚟嘅，咁樣呢個時候咧。唔使太過大動作嘅，因為佢啲粉咧未夠硬啦，所以你唔好太過大個動作，輕輕你得噶啦。出嚟近啲，好，咁樣係嘛？盡量咧開大火，扯硬佢。有啲人咧中意食厚啲漿咧，你又俾多少少雞蛋，咧，跟住咧撈多少少粉落去，第一陣等有少少漿地，跟住再上嗰隻粉，咁咪佢味。點樣講？嗰個粉味厚啲咯。有啲人咧唔中意嘅，好似我哋依家咁樣得噶。出嚟咁樣，好似我哋依家咁得，啱啱好包到嘅，咁樣出嚟輕輕地嘅。係啦，即係除咗椒鹽先有同一個方法做，可以做啲咩？好似就你骨頭啲都可以噶。
骨頭啊，嗰啲鮑魚呢都得㗎。嗱，而家你嘅撈起佢先，因為佢隻鑊唔夠猛，咁你再燒猛啲，再燒猛啲油，咁你倒落去。第二次個油溫係啦，猛少少唔緊要啊。但係因為你唔好俾佢啲油咧辣油啊。嗱，咁樣係啦。將佢炸乾佢先，好，炸乾炸脆佢。不過你椒鹽鮮魷咧，始終都係咧，有時都要皮咧包好啲咧，咁啊佢會脆皮啲。咁啊，不過有啲即係有啲客咧，佢就中意咧薄薄地嘅。我哋啲餐廳咧就通常嚟講咧就用蛋白漿嘅，調好晒嗰啲係咪？蛋白溝啲啊，依家咪咁樣咯。啱啱好薄薄地包到啦，有啲人咁樣咯。啊，有啲人唔中意食嗰啲咁厚啲漿啊嘛。首先自己都可以咁樣噶，有感覺上咧咁樣咧，你壓佢睇下佢夠唔夠光啊脆咁樣講，差唔多啦。嗱，攞出嚟。係啊，你睇下嗱咁樣咯。嗱佢有啲聲音脆脆地啦。啊。想好睇啲嘅、香口啲嘅，呢啲蒜蓉、乾葱蓉咧，剩翻少少擺埋落去，跟住咧打開佢，喺屋企咧可以試下嘅，你攞一嚿試下，睇下啱唔啱味。係，如果啱味咧，你唔需要落嗰隻椒鹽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差唔多咁上下嚇，落少少葱花，你可以咧落少少呢隻椒鹽酒咁就得噶啦，咁就搞掂。哇！係啦，咁樣鋪上面，係咁就搞掂啦。我就攞個薄荷葉咯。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椒鹽脆皮嗰隻鮮魷。